心冇兩頭利，pat pat冇兩楷肥，半肥瘦先舐舐脷，食得多就好滋味。你今日食咗未？Not a romantic story. Cindy, Jason。好耐冇同大家講抖擻精神。抖擻精神，大家好，星期二嘅早上，大家好嗎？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Not a Romantic Story》嘅第9季第23集。我係 Jason，我身邊有 Cindy，你哋好嘛 ？Hello。瞓醒未？係。咁嚟到我哋星期二。飲咗奶奶未？戒咗啦。咁嚟到我哋星期二嘅早上啦，我哋就唔係遲好多啫，今次遲一日。正常嘢咯，基本發揮。我哋而家 IG 已經改咗口風㗎啦，我哋冇網語㗎咯已經。冇。即係原本話星期一出㗎嘛。逢星期一。而家呢？盡量星期日。屌你 marketing 就係做啲咁嘅嘢，你明唔明啊？呢啲叫語言的藝術啊。係。咁上個禮拜嗰一集就同大家分享咗我哋好驚險嘅漏水經過啦。咁大家聽到呢都非常之戥我哋去擔心。係啦。咁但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睇我哋個 stories 啊？有啊。即係我哋啲 stories 咧係真係直擊報導㗎嘛。話笑咗啊，個個都。因為其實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即係今次漏水事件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唔知點解咧一啲係鞏固嘅牆啦，一啲主力牆咧都會漏水嘅。即係你話如果嗰嚿嘢係僭建啊，又或者可能佢一嚿殼啊咁樣咧，咁佢濕咗佢漏水，其實我係情有可原，即係我知道發生咩事啦。但係佢係一個主力牆入邊咧，無啦啦穿咗個窿，滴水啦，跟住將個牆即係將嗰啲油漆咧谷到成嚿好似叮當百寶袋一嚿水泡咁樣啦，跟住再爆水咧，我都係第一次見。同埋佢主力牆咧個水況係嚴重到浸到咧埲牆好似假咁啊，係會淋㗎喎，你撳入去，所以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新嘅體會咯。冇錯啊，咁即係除咗爆水之後啦，咁上一集都有講到，即係同即係老祖送嗰支咪俾我哋啦。咁大家有冇覺得我哋啲聲靚咗咧？暫時冇人 comment。唔緊要嘅，但係仍然咧，我都係覺得，即係我聽翻啦，我都係覺得支咪係靚聲嘅。一定係。係啦，咁再一次又要多謝老祖啦。冇錯。咁仲有咩 update 啦？我哋跟住咧漏水嗰度，我哋除咗係要追究啦、追討啦，咁其實都別無他法嘅。哇！真係追討都有好多技巧啊！而家直情係因為上次有講過話水務署嗰啲人咧，佢係會嚟量度嗰個濕度噶嘛。咁我哋業主好啦，就即刻幫我哋再聯絡政府嘅部門，咁然後又派咗同一位督察過嚟，咁呢位督察嚟到佢就認得我㗎啦，佢話Cindy啊，我話係你好咁，咁我就同佢講話嗱，今次你度啦，我都幾肯定係有35%嘅，咁佢就上嚟真係喺漏水嗰啲位度度啦，其實佢度嘅時候已經事發咗2日㗎啦，咁而呢2日我哋都 keep 住開抽濕機，咁亦都停咗啦，咁所以我相信已經係乾㗎啦，但係點知咧佢一擺部機落去咧，真係過咗35，咁我好興奮啦，我就叫咗佢，哇！你睇下，你快影啊，35啊咁啦，你快啲即係 next step 啦咁樣。佢突然之間同我講，佢話其實我哋就淨係負責渠嗰啲水嘅。佢話雖然而家係35，咁但係我哋就如果係食水嘅話，其實就唔係好關我哋事。唔係咁，你話你嚟做咩啊？咁樣。佢話即係收到 order 嚟咁樣，咁就都要跟進下嘅。唔係咁，你派個啱嘅人嚟啊！但係佢就講咧好 tricky 喎，佢就話我唔記得咗佢咩部門啦，但係總之佢呢個部門咧係用嗰部滲水辦啊嘛。唔知係咪啦，唔記得咗。咁佢總之就拎住嗰部機咧去度㗎嘛。咁過咗35度，佢就會上去樓上嗰度去做一個試水測試啦。咁但係佢就同我講，佢話但係我哋主要係試一個渠嘅水。咁而你哋見到漏出嚟嗰啲咧，好似係清水咧。咁其實就關水務署事嘅。咁我話咦，咁水務署啊，咁唔緊要啦，你咪內部 refer 俾我哋咯。即係你咪將我哋個 case 可能連埋啲相啊、啲濕度啊，過咗35度呢啲咁嘅證據。就 pass 俾嗰個部門啦。佢話我恐怕未必係你哋心目中個結果咁樣。咁我話即係咩意思咧？咁佢話原來水務署咧，佢如果跟個 case 咧，佢又唔係睇呢一個濕度計喎。佢話睇水標喎。原來即係總之窮所有嘅方法咧，都係令到你
可以冇得跟進嘅。就唔知啦，佢就話咁我咁即係點咧？佢話呢個我都唔係好清楚，就要等翻。咁你唔清楚邊個清楚？你問佢相關嘅部門嚟。咁我諗其實佢都無能為力嘅，因為始終你知道佢哋有一個好已經鞏固嘅 system。真嘅，唔係即係而家香港變到咁樣，我哋都無能為力噶嘛。冇。咁所以香港其實好多嘢都係即係我哋都係無能為力咯。係啊，即係人哋聽唔聽我哋又係無能為力啦。咁所以一句無能為力咧，深刻都係推走晒所有嘅責任嘅。或者唔好話推啦，只可以係真係無能為力啦，我都唔知啊。係，咁講起無能為力咧，有個位咧，即係因為我呢一排啦，我係申請咗，因為我教緊書嘛。咁教書嗰度咧，其實係要申請一啲成績表嘅。咁其實我要申請翻我嗰陣時候會考嘅成績表啦，同埋一張Poly 嘅畢業證書。咁呢兩張咧，其實分開喺兩個地方嘅，一個喺灣仔攞啦，一個就喺翻 Poly 本校嗰度攞嘅咁樣。咁咧，琴日就攞完嗰張HKCE 嘅證書之後，哇！我發現我自己啲成績咧，其實都唔算太差。嚇你直情好添啊！但係當我唔算太差嘅時候咧，好搞笑啦！即係我中文其實有兩個部分噶嘛，一個係語文啦，一個係作文啊嘛。係。我作文係攞 boy 嘅。勁喎！但係跟住我個語文嗰度係攞 dot 嘅，但係最尾嘅結果係 dot 咯。但係你其他嗰啲細 item 係咪？冇啊，得一兩個細 item 啫嘛。唔係，佢有閱讀啊、作文啊、聆聽啊、説話噶嘛。我唔記得咗啦，即係中文好似我哋得兩個 item 㗎咋。我咁得意？係啊。因為我記得我嗰陣時會考咧，我好似作文係 A 嘅。係。跟住我speaking 都係 A 嘅。我即係天生吹水佬啦。但係咧，我 at the end 個 grade 拉到落嚟係 C 咯。係。即係好似唔知乜係 D 咁樣。係。係啦。咁所以其實即係雖然自己話自己讀書唔算太差啦，但係其實咧即係 overall outcome 咧都係差嘅。其實你11分都唔算太差嘅，講真，天外有天，人外有人。好撚差啫，對比啲尖子咁，我簡直係垃圾添啦。唔係咁，你唔需要同尖子鬥嘅，大家唔同世界，你明唔明？係啦。你喺你差嘅世界已經係頂尖啦，應該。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咧。係咁入翻個正題先啦。咁啊睇完 HKCE 嘅結果之後咧，跟住就翻去 Poly 啦。哇！即係嗰種感覺咧，其實係嗰種淡淡嘅憂傷湧上心頭，因為即係之前啦，即係大家都知道香港有運動事件啦咁樣，咁啊因為運動事件咧，深刻我覺得咧 Poly 係有一定嘅即係有一定嘅措施咧，係令到一啲閒雜人等咧係不能夠進入校園嘅咁樣。咁我就一學翻到 Poly 嗰陣時候啦，我就用翻即係以往嘅方法啦。以前我都係搭巴士咁就去翻 Poly 咁樣。咁翻 Poly 嘅時候咧，咁啊行入去校門嗰陣時候咧，我哋就由圖書館嗰個入口入嘅。咁一入嗰陣時候發現咗，哇！佢多咗道閘啊，即係多咗一道要學生要嘟學生證嘅閘。咁我變咗我就好似一個外人咁樣，咁我就要去申請翻，就我係一個訪客，跟住先入得去啦咁樣。咁呢一道閘其實令到我好唔舒服啦，因為以往其實喺我讀書嗰陣時候咧，其實 Poly 係一個閒雜人等咧都可以走入去行過嘅一個地方，即係對我嚟講，其實學習係一個無分你我嘅地方嚟嘅。大學呢個地方咯，係容納所有人。係啦，因為中學咧先通常咧係有嗰啲 so called 啲 security 啊，或者係令到即係可能安全問題啦，就係唔俾其他人入嚟啦。咁但係大學大家都好似即係已經成年人咁樣啦，其實就唔應該有呢啲咁嘅設施啦。咁但係呢啲措施咧令到我覺得好心酸啦。咁我睇完呢個之後咧，跟住我又睇到其實呢個地方咧，所有嘢都係新速嘅，即係嗰個閘係新㗎啦，圖書館嘅規劃都係完全係一個新嘅位置啦。好似佢一入去咧，你會見到好似一個類似 exhibition 嘅地方咧去睇啦咁。成件事咧其實即係譬如一入到去鐘樓嗰個位啦，咁就個地板又換晒新嘅咁樣。跟住你見到好多學生都係仍然好似以前咁樣，都係好似即係抱住一個求學嘅心嚟學習咁樣，大家都係行嚟行去，即係好似好感受到校園嗰個氣氛咁，但係對於一個舊校生嚟講呢，即係好似人面全非啊！即係個感覺係所有嘢都係新嘅，但係嗰種以往嘅情懷呢，係一啲都感受唔到，即係一種好似好熟悉，但係其實又好陌生嘅感覺。即係最奇怪嘅嘢就係呢：哇！你見到啲嘢美輪美奐嘅喎，但係原來美輪美奐背後嗰種小組嗰種情懷呢，原來最牽動到我自己嘅情感啦，或者個人心嗰樣嘢，其實係嗰種情懷同埋嗰種好純樸嘅裝潢。咁所以其實我
我琴日嗰種心酸係我諗由心底裏面滲出嚟啦。咁我就即係圍繞咗校園一周咁樣啦，即係去行一行過我以往經常會同以前啲同學一齊行過嘅地方啦。跟住呢，以前呢，因為好百厭啊嘛，咁啊半夜呢，有陣時候唔做功課呢，咁我哋都會咧踩住嗰啲以前嗰啲所謂嘅 scooter，即係天使得 B 阿 Po 揸住嗰隻滑板車仔呢。咁我哋嗰陣時候好多格嘅，嗰陣時好興呢啲嘢嘅。咁半夜啲 secure 咧就追住我哋，喂，同學仔唔俾踩啊！咁我哋就老點咁踩啦。咁啊踩咗成個校園，就會喺GH Core 上邊呢個 podium 咧就不停咁樣兜圈喺度踩。咁嗰種感覺咧，其實好即係我望到成個校園嘅氛圍已經完全唔一樣啦。而 GH Core 已經唔再係設計部嘅總部啦，已經去咗嗰個太空船嗰個位啦。咁其實我面對住即係呢個咁樣嘅情況呢，係真係有啲即係啲眼淚係由心底裏面湧出嚟嘅一種唔知一種好似緬懷嘅情感咁樣咯。我明喎。係啦，咁以前譬如我哋做嘢做到半夜咁樣啦，我哋有陣時會走去呢，即係尖東園記整個牛腩河啊嘛。咁嗰陣時候就係即係其實好多呢啲嘢其實已經冇咗，即係唔需要再有道閘去隔住我哋啦。我哋中意出就中意出，我哋中意入就中意入，我哋中意行上去就行上去。但係而家好似所有嘢都新速速，但係就冇咗嗰種感染力咯。我明啊，其實好多時候我諗呢一個感覺呢，我相信好多人喺唔同年代都會有一樣嘅情懷咯。個原因就係因為時代啊，你嘅環境其實一路咁變噶嘛。例如我細個，我喺坪洲大嘅，咁我有個公園呢，其實係細個成日同啲 friend 都會喺嗰度聚集，即係一齊玩啊、打千秋啊，咁然後喺個 roller 場嗰度跑嚟跑去啊，周圍玩嘅。咁但係譬如有時我返坪洲咧行過嗰個公園咧，其實咧你見到佢入邊啲設施啊、千秋嗰樣嘢，其實佢已經翻新咗噶啦。但係你會發現咧，佢新得嚟咧，佢係冇用過嘅痕跡㗎。其實好似而家啲細路，佢已經好少係會喺公園度玩啦。咁變咗其實你淨係會見到一啲好翻新嘅設施，但係其實佢就已經係冇咗原先佢嗰個感覺咯。咁然後 human 即係嗰個 touch 啊。係啦，即係佢係可以好新去好靚。但係其實真係冇嗰種人氣啊，或者真係冇你會見到真係嗰種咩桃花依舊人面全非嗰種悲哀啊，嗰種心酸咯，係嘛？唔係即係其實我琴日嘅感悟呢，就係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感受過啦。好似如果你好耐冇去一個地方，你隔幾年去翻嗰個地方呢，其實嗰個地方已經好靜悄悄咁樣呢去改變啊！即係其實係你完全控制唔到嗰種時間嘅巨輪呢，去一路將呢個地方啦，或者一路將呢樣嘢去蠶食啊！你明唔明？冇錯。即係其實佢嘅變更呢，我哋係控制唔到嘅，但係我哋只可以控制到嘅呢，就係我哋喺當下，我哋好好咁樣記住，同埋好好咁樣活好當下，而大家攞得最深嘅呢，其實係個回憶咯。冇錯。咁所以琴日我嘅感覺就係，其實回憶對我嚟講係一個，即係尤其是雙魚座嘅我啦，對我嚟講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即係無論一啲好嘅回憶啦、壞嘅回憶啦，其實都係令到我個感受力呢係完全係，即係我覺得係強化嘅一個 element 咯。即係。其實因為嗰種情懷咧，就係好似大家即係好似攞周傑倫嘅歌嚟為例啦咁樣。嗰陣時我哋做緊 project 嘅時候，我哋係瘋狂播周傑倫嘅歌嘅。咁所以咧，周傑倫自己本人咧都講過回應過啲問題咧，就話其實好多人 criticize 佢啲音樂咧，就好似做得越嚟越差喎咁樣。咁佢話其實大家一定係咁樣覺得㗎啦，因為其實大家聽緊嘅咧，其實係嗰種情懷啊。而唔係佢啲歌即係做得柒咗咁樣咯，即係雖然佢啲歌真係做得柒咗啦。即係其實好似 Twins 咁啫嘛，大家去聽佢演唱會，其實 obviously 唔係聽佢哋嘅歌喉，亦都唔係睇佢哋打側手翻啦，而係聽緊可能當初女校男生hit 嘅時候，可能係佢陪住你某一個時期啊，你可能真係暗戀緊啲人啊，然後你嗰種朋友仔感情再天真，即係嗰種好真摯嘅友誼嗰段時刻咯。係，咁所以其實大家即係我會奉勸大家啦，即係好好活喺當下啦。即係就算舉例，你而家做緊啲你自己手頭上好唔想做嘅嘢啦，你都俾心機去做咯，去體驗咯，係去體驗咯。就算佢係一個壞嘅體驗，一個好嘅體驗，當你往後你諗翻起呢段回憶嘅時候呢，其實你係
你即係你係要有一個好深刻嘅體會嘅。我覺得人生每一個時刻都係要有一個好實實在在嘅體會。冇錯，係啊，即係我哋唔需要啲嘢係永恆不變嘅，佢亦都唔會永恆不變。係咯，都避唔到啦。係啦，我哋只需要喺我哋經歷嘅嗰一刻去好好全心全意盡情咁去投入。咁無論呢段回憶當刻你係點樣有咩感覺都好，往後佢都會成為你成個人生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咯。係啊，即係我覺得咧，其實頭先講出嚟啦，好似好悲傷咁啦，但係其實件事其實悲傷係冇問題嘅，即係其實嗰種悲傷係因為你以前有過咁樣嘅光景，跟住而家變咗咁樣嘅光景，因為每個人咧都係有佢嘅所謂嘅 special 嘅 moment 㗎嘛。即係譬如可能而家讀緊Poly 嘅學生咧，佢會覺得而家咧就係佢 Poly 個模樣啦，係就係佢嘅青春啦。咁到佢可能10年20年後睇翻咧，佢嗰個回憶咧就係而家咁樣嘅模樣啦。咁所以其實我嗰種感嘆咧，其實唔係一個負面嘅情緒嚟嘅，而係我覺得原來真係實實在在確確切切咁樣咧，係活過喺一個咁樣嘅地方啦，同埋活過喺，同埋真係好轟烈地咧去做過好多 design 嘅 project 啦，同埋將我嘅年青嘅時間咧就係即係奉獻俾呢個地方。哇，好嘢好嘢！咁所以其實個感受係好深嘅。琴日我係真係嗰種即係我可能我用字用得嚴重咗啲，即係好似悲從中來咁，但係嗰種係感動嘅淚水咯。明白，即係你有一個屬於你同呢一個地方同埋嗰啲人啊嘅人啊事物嘅一個好獨特嘅回憶，只屬於你嘅回憶。係啦，而其他人係冇呢一個相同感受。其實每個人都係有個獨特嘅回憶嘅。係，絕對係。咁哇，你嘅感受力真係非常之強。喂，屌你唔好再喺度拍呢啲馬。唔係因為點解我咁講咧？我啲好認真嘅 topic， 你又無啦啦整句咁嘅嘢，屌你搞到個氣氛真係鳩撚晒。唔係喎，呢個轉換嚟嘅咯。你需要我呢啲咁嘅人，如果唔係你成件事，你就會一路咁樣喺度嗰啲咩傷春悲秋咁樣，搞唔掂啊大佬！啲聽眾而家就走㗎啦。即刻 post 機就拜拜㗎啦，要有我呢啲調滑劑啊嘛。咁係啊，潤滑劑。咁話説，不如你改叫 KY 不如。我真係有個 friend 叫 KY 喎，唔係真心喎，中學同學嚟嘅喎，大家都識嘅喎。係啦，咁 anyway 啦，咁我哋其實咧就除咗 J 框就去咗 Poly 嗰度去懷緬過去啦。咁我哋其實呢禮拜六同日又消失咗嘅。咁我哋又上咗山啦。其實而家我哋真係成日一有機會就會爭取上山。咁個原因就係除咗山上面係需要我哋去即係支援下啊咁樣，咁另外我哋都係覺得其實我哋嘅人生有咁多嘢去做啦，咁如果我哋冇一個好點講啊，冇一個好好嘅 break 啦，其實我哋係唔能夠好正常咁樣去 function 嘅，咁所以我哋都會 take 呢啲少少嘅 retreat 咧，做係我哋一個叉電劑咁樣。咁我哋今次上咗去之後咧，其實我哋又係每一次落完山咧，我哋個個都會同我哋講話，你哋個樣變咗咁樣啦，真㗎喎。我就覺得真係心理作用嘅啫。唔係啊，因為我琴日去翻茶社咧，我阿姐都話：咦，你今日個樣好，即係精神咗喎咁樣。其實係每一次都係咁㗎喎。冇啊，其實大家早睡早起就有㗎啦。可能係同埋心態咯。可能我認真啦，即係我好深深咁體會到咧，其實咧因為禪院可能真係好近大自然。冇錯。所以其實佢入邊嘅你一呼一吸嘅嗰啲氧氣咧，唔同啊。其實係真係有佢嘅大自然嘅力量嘅。係真係有個力喺度嘅，唔係講笑嘅，即係佢係好容易俾你 recharge 到，即係其實你係唔需要瞓太多嘅。係啊，即係氧氣好充足啦，同埋第二樣嘢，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因為我哋喺山上面咧，其實真係完全唔用電話咁滯嘅，即係我直情係擺開咗個電話啦。咁變咗咧，我覺得我哋一冇咗個電話呢個 attachment 咧，其實你成個人已經係會冇咁攰噶啦。因為我哋有時不知不覺咁樣去睇 social media，其實係接收咗好多唔同嘅 information 啦，你以為自己坐喺度淨係碌電話，好似冇乜體力嘅勞動，但係其實 somehow 你係冇錯咧，不斷喺度內耗啦，咁令到你個人其實好似冇乜點樣做過嘢，但係時間已經冇咗，然後你又好攰。咪即係人大咗咧，要更加識點樣去運用自己嘅力量。冇錯，因為其實每個人嘅力量都有限嘅，即係每個人嘅 energy 都有限，但係你點樣去好適當、好恰當去運用佢咧，其實都係一個學問嚟嘅。係，同埋我諗最近今集都想講少少關於我哋嘅轉變啦。因為咧我哋其實發現有
唔少嘅聽眾咧，特別係佢唔係 day one 開始聽嘅，佢可能中途加入咧，咁佢就會係join 翻我哋 Patreon 啦，咁就會聽翻我哋以前嘅集數嘅。咁其實佢哋好多咧都有一個同一樣嘅感覺，就係一路聽咧，佢由我哋最新聽翻去最舊咧，佢係好明顯睇到我哋嗰個變化嘅。咁佢哋咧就問咯喎。我諗特別係你啦，會問想知道你咧，就話喂，究竟其實你哋去好似話去完 meditate 啊，去完禪院之後啊，你哋點樣好似即係你啦，變咗咁多嘅咧？我唔知啊，即係好多人都話我個人變咗好多啦。我唔知係咪我哋經常講呢樣嘢，所以令到人哋都覺得我哋變咗好多。唔係，其實咧我自己我唔知我有咩變啦，因為身邊嘅人會睇得更加清楚嘅。但係如果我睇你呢，我覺得你變得最多呢，先唔講脾氣嗰啲先。我係覺得你有個好明顯嘅改變呢，就係你冇以前咁成日覺得自己懷才不遇咯。因為我講一講呢 J 框佢以前呢，即係我就算啱啱同佢拍拖嘅時候呢，癲狗嗰陣啦，都真係幾癲㗎。因為嗰陣時呢，我啱啱同佢拍拖啦。咁你正常第一個月係熱戀期，你睇人哋乜都好噶嘛。熱戀期。咁但係嗰陣時咧，我已經 feel 到 J 框有啲條仔。咁就係咧嗰陣時。咁你仲踩落去，你真係戇鳩啦，係咪先？唔係，但係唔知喎，萬有引力咯，吸咗落去咯。即係見到個屎坑都仍然要踩落去。唔係，我又唔覺得係屎坑，但係嗰一刻我已經 feel 到我好有一個位我好唔理解嘅。就係你成日都會覺得自己好懷才不遇。就係譬如嗰一期，譬如可能你冇乜 job 啊，或者係總之啲事業，即係特別係事業啦，唔順嘅時候啦，你係定係個矛頭係指向出面嘅，即係譬如如果人哋啲客 ban 你嘢啊，或者係啲人唔理解你、唔欣賞你嘅作品，就一定係人哋係垃圾，即係你個字眼係用得都幾 harsh 嘅喎。你係會話啊，係佢哋垃圾啦，即係總之人哋為威，總之永遠都係人哋錯嘅。然後你就係太叻啦，所以人哋理解唔到你，咁令到你其實長期係處於一個好憤世嫉俗同埋好唔開心嘅一個 loop 入邊嘅。咁而我嗰陣時啱啱同你拍拖呢，咁我都會喺度諗。咦？我點樣可以開解到你呢？然後我係有嘗試去同你講少少，即係當你當講經咁樣啦。但係其實原來呢一招係完全唔 work 㗎。我諗大家如果身邊有啲跳掣人呢，你發現你同佢講一啲好似大家都好好容易理解到、好家常嘅一啲道理呢，其實對方係完全唔會接受㗎。咁而呢一個時候呢，我就慢慢學識呢，其實唔需要咯。呢啲時候其實對方係唔需要你講任何嘢去說服佢，反而佢淨係需要你聽咯。咁我就開始慢慢學習聆聽呢一個角色咯。但係你自己覺得你係咪少咗呢一種懷才不遇嘅感覺？我諗其實呢種係設計師本身嘅一個 ego 嚟嘅，即係個個都覺得自己好有料㗎啦。尤其是即係嗰陣時候我哋 Poly 出嚟，其實都真係會覺得自己同人哋唔一樣嘅。咁但係個問題呢，就係因為我係癲到盡嗰啲人嚟嘅，即係我同我老豆講啦，我話屌你唔好指意我屈服啊，我係唔會為5斗米折腰嘅，即係我係真係 literally 我講過呢句説話嘅。咁我老豆今時今日咧都會攞嚟屌打我嘅，即係佢話你唔係5斗米折腰嘛，你睇下你而家咪做到成隻狗咁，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説話啦咁。咁其實我而家聽翻咧，深刻我自己係因為。可能而家人大咗啦，即係都做咗 podcast 4年啦，即係如果都冇成長呢，就係一個好撚大鑊嘅事情嚟嘅。係啦，咁我覺得其實呢個係要必經之路啦，因為其實我覺得嗰種狂呢 somehow 佢另外一面呢，其實就係我要好即係。我唔知係狂嘅另外一面係可能 humble 啦，即係我係兩個係走極端嘅我個人。我諗狂嗰個另外一個好嘅面呢，就係你好癲啊嘛，狂啊嘛。但係另一面就係你做嘢好投入咯，係嘛？即係你係 all in 咯。係啦。嗰個衝勁啊，可能係。係啦。咁但係呢，當我一路做嘢嘅時候呢，其實我就發現咗呢，其實我係控制唔到呢個世界點樣睇我嘅。又或者其實我太多外在嘅因素我控制唔到，咁所以其實 somehow 都係要 surrender 咯，即係冇辦法啦。你如果你唔為5斗米折腰咧，你咪喺度等死咯，你咪餓死咯。呢個就係個結局咯，係即係呢個世界唔會因為你去改變任何一樣嘢噶嘛。即係舉例，如果突然之間我真係圓直咗咁樣啦，圓直即係走咗，離開咗呢個世界，如果我真係 ham 咗咁樣啦，其實呢個世界即係我身邊嘅人會惋惜啦。
但係即係都唔知係咪真係啦。我會㗎。係啊，即係可能會惋惜啦。咁但係其實對於呢個世界嘅運作係完全一啲影響都冇噶嘛，即係其實 Lamps 冇咗，其實對呢個世界完全冇問題噶嘛。即係例如我哋有一日唔做 podcast， 即係大家成日都叫我哋喂唔好唔做啊，咁即係我哋當然會盡我哋嘅全力去繼續做啦。但係如果有一日我哋真係唔再做啦，咁冇咗一頭半個月，大家就唔記得㗎啦。其實大家係應該會可惜嘅，但係其實 somehow 你都會繼續生活咯，你都會繼續去做你要做嘅嘢咯。係啦，所以其實呢個世界大家都係一個齒輪啊。係，大家冇人係冇咗邊個唔得嘅，呢個係真。係，而個轉捩點咧，somehow我係覺得咧，其實係由禪修開始嘅，即係坐禪開始。因為咧，其實坐禪我自己係我自己幾中意坐禪啦。咁坐禪嘅時候咧，其實我係觀察到好多我以前自己嘅習氣，又或者我觀察到好多我以前嘅一啲係咧慣性嘅思維啊，或者我自己好經常咧用啲乜嘢角度去鞭策自己啊，或者其實其實根本上我係好唔接受自己呢個樣嘅，又或者我亦都唔接受呢個世界啦。咁因為我唔接受自己，所以我唔接受呢個世界。其實我唔接受所有嘢，都係基於因為我唔接受自己咯。咁所以其實從了解自己開始咧，慢慢就由抗拒呢個社會啦，慢慢去了解自己啦，跟住開始接納，咦，原來我自己喺呢個社會度係有一個咁樣嘅角色嘅。咁我慢慢從呢度咧就去叫做矯正翻自己一啲思維啦，或者矯正翻一啲自己以往嘅一啲我覺得唔係好正確嘅做法啦。咁以往就係譬如好多時候我嘅思考啦，同埋我嘅做嘢嘅方式咧，都係 driven by 愚昧嘅。但係而家咧可能咧即係老咗啦，咁就開始慢慢 driven by wisdom 啦。係啦，咁所以其實有咗清晰嘅思維咧，somehow個人咧就會，我覺得做嘅所有嘢都會準確少少咯。而自己亦都唔會好似即係放錯力咁樣去擔憂一啲，或者去即係用啲時間啊，用啲力量啊去粉細咯。反而就係耷低頭就砌我自己認為我 believe 嘅嘢咯。冇錯，即係專心去做翻我自己相信嘅嘢，咁慢慢做下呢 somehow 就會有人會覺得你係有一定嘅能力喺某個專長上。冇錯，係啦，咁其實你唔使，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你唔需要乞求人哋去覺得你勁嘅，或者你唔需要等待嗰樣嘢，因為其實嗰種等待呢 somehow 係嘥時間，因為其實你等待你時間就好似感覺上係長咗嘅。即係你越期待嗰樣嘢，你會覺得哇，點解今日你每日都記住啊嘛？點解今日冇人會賞識我啦？點解聽日冇人會賞識我啦？但係當你噏低頭係咁做嘅時候呢，可能你過咗一年你都唔係好覺嘅。但可能就係嗰一年時間，啲人就係用嗰年時間去見到你耷低頭不停做嘅嘢呢，係突然之間覺得哇，你真係好dedicate to 嗰樣嘢喎，咁開始就會有人欣賞你。係，跟住其實所以時間就係一個概念啦，即係唔好嘥啲時間咧，去不停覺得自己懷才不遇啊等等啦，反而你係就係專注做好自己手頭上嘅工作咯。同埋咧，我都好想講下懷才不遇呢一個感覺咧，即係其實咧，我相信好多人，包括我自己咧，somehow咧，你某程度上都會有一定嘅懷才不遇嘅感覺嘅，即係例如你可能會覺得啊，自己會勝任某一啲嘅工作啊，但係點解好似都未輪到你咧？或者你可能見到其他人做緊一啲工作，你覺得你係做得好過佢嘅，然後你會覺得啊，可能點解對方會 deserve 呢一樣嘢咧？咁有好多呢啲咁嘅比較啦。咁但係其實我而家都開始慢慢靜落嚟咧，其實你就會睇得好清楚，呢個世界其實真係冇懷才不遇㗎，即係我覺得好似係如果當你真係 ready 啦，其實你自自然然就會發生呢一件事咯。但係有時候咧，你以為自己 ready 啦，然後其實你未㗎喎。咁而如果呢一個時候你有咗呢一個機會咧，反而其實會有一啲 disaster 咯。即係可能你根本都未 ready 上位，已經俾你上咗位咁嘅賴嘢。係。即係譬如如果我教書咁樣啦，即係以我嗰陣時候開始啱啱認識 Cindy 嘅時候嘅我咧去教書咧，我可能真係搞鑊金嘅。你 handle 唔到㗎。係啦。咁所以咧，我想有個比喻啊。咁呢個比喻咧應該會比較容易去理解啦。就係譬如你真係好多手上面好多產品，我舉例係可能水咁樣啦。你可能手上咧有一堆貨，咁堆貨就係水嘅。咁你都要有個智慧去放喺沙漠嗰度賣，咁你先可能會賺到錢㗎。所以懷才不遇嗰個道理就係咁啦。即係其實你係需要咧，就算你有好多貨都好啦，你都要有人去賞識你，俾機會你，或者你係要喺一個 right moment，你先可以發揮到個作用咯。冇錯。係啦，而唔係即係譬如你講真，你而家拿住啲水周街去兜售啊，咁一定冇人買啦。
但係反而咧，我舉個例子就係你喺沙漠度買咧，可能somehow你就會發達㗎喎，就因為你用啱咗方式啦，有好嘅彈藥啦。而嗰刻呢，就係俾你去遇到嗰個機遇呢，就俾你發達。冇錯。係啦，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因素嘅，即係我覺得一個人嘅改變唔係貿貿然嘅，即係但係最緊要有個 quality 呢，我覺得呢個係即係金石良言，我覺得即係 be humble。嗰種 humble 呢，唔係話出於我純粹係啊，因為我好驕啊，所以我要humble 咧，即係唔係口講嘅。嗰種 humble 呢，係要發自內心地呢，去包容呢個世界所有嘅聲音，因為其實呢個世界呢，任何人嘅聲音 even 咧，可能有個執紙皮嘅阿嬸咧，同你突然之間講一句後生仔努力啲啊咁樣咧，可能突然之間你都受到啟發嘅。即係你唔好睇小任何人嘅一句説話啦。而嗰種 humble 係真係要發自內心去 surrender 你而家嗰個 ego 咯。係啊，咁我諗你啱啱講嗰個 surrender 自己個 ego 咧，其實應該係咪講緊話你唔好覺得自己係 somebody 咧？係啊，其實你一定要係覺得自己係冇乜特別嘅，你要承認自己係一個齒輪啦，你要承認自己係其實你可能唔係真係比人哋更加特別嘅，咁你先會可以有一個好平等嘅心去聽人哋嘅聲音咯。又或者其實我覺得咧有樣嘢就係其實我都好難放低我自己係 somebody 嘅。即係我仍然都係覺得自己係 somebody，咁但係嗰種 somebody 去，即係如果你覺得自己係 somebody 嗰樣嘢咧放到太大咧，就會掩蓋咗你某啲視線咯。咁你睇嘢就睇唔清楚啦。反而你放低咗之後OK， 我係真係會有第時咧，我真係覺得會幹一番事業嘅。咁但係你放低咗呢樣嘢之後咧，你即係秉盡你嘅老命咧去做一件事咧，專心做一件事咧 ，somehow個 universe 就會 take care 你咁樣。同埋我覺得咧，我哋有時咪話我哋好似開始咗禪修之後，我哋有好大轉變啊，有好多好處啊。個禪修佢反而係一個方法去令到我哋去做一個 observer 咯，即係你去 observe 你自己啦，observe 你身邊嘅事啦，然後你睇清楚之後，其實你就會好知道應該會點樣做咯。咁所以其實at the end 都係講緊你點樣去做你嘅決定，你做你嘅咩行為，然後 lead to 乜嘢嘅結果咯。咁所以我哋覺得以前我哋可能會都經常會覺得自己懷才不遇嘅，即係覺得自己好似 deserve more 啦。咁但係而家我諗我哋係，譬如好似有時個 podcast 咧，即係老實講啦，我有時都會喺度諗點解我哋好似做極都唔係話好紅咁樣咧？曾經我真係有咁樣諗過。我會覺得我哋好似好幾好聽啊，我哋啲聽眾都話我哋有好多 feedback 話好好啊，話我哋 chemistry 啊咁，咁我都會覺得我哋好似 deserve more 啊，即係 deserve 多啲人認識我哋咁啦。咁但係我又喺度諗，其實未係時候咯。同埋我會喺度諗呢，當初我哋做嘅時候，其實我唔係話要我哋好紅㗎嘛，我純粹係因為我哋想喺一個日常生活嗰度去記錄低我哋有趣嘅事啦，然後令到有緣聽到嘅人開心啦。咁我就會喺度諗，如果真係唔係做到好紅咁樣啦，都係永遠喺度浮浮沉沉，咁我會唔會繼續做呢？其實我又會想繼續做㗎，因為我真係好鍾意做呢一件事。你唔講都講咗成4年啦，其實唔容易㗎，唔容易㗎。即係我俾是但對支咪俾你，你都未必講咁耐㗎。係啊，咁所以我就會喺度。所以我哋都係奇才嚟㗎。係啊，所以其實我覺得，如果大家咧真係做到某啲位咧，你一定會做到滑牙㗎嘛。你會覺得可能你 keep 住做一樣嘅嘢，你會做到冇咗方向嘅。你會可能做到，其實我而家係做嚟為乜咧？咁其實你唔需要為啲乜㗎。你做得開心，你咪繼續做咯。你為自己開心咯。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都係一個幾好嘅。即係我自己幾好嘅一個 reflection 咯，我諗係。咁所以我覺得人生好多變化嘅，即係我哋唔一定要死咕咕覺得自己今日係咁，聽日就一定係咁嘅。即係我前嗰幾集呢，其實都講過一句説話，就係其實我哋要接納到自己有改變嘅時候啦，亦都要接納到人哋有改變嘅時候。冇錯。咁所以其實每個人都有，即係值得有個機會俾佢去改變咯。咁所以我覺得大家放開啲啦，即係呢個人生係有好多嘢玩嘅，好多個可能性嘅，難保你突然之間聽日突然之間開悟啊，或者突然間聽日你就會遇到一啲新嘅契機啊，你嘅人生就完全可以改寫㗎啦。同埋就算冇都唔緊要㗎，即係你做唔到主角，你咪做配角咯。其實做配角，你做得出色嘅話，
咁你都可以成就到主角，你會令到成個畫面更加完整同埋立體咯。冇錯。所以我覺得我諗大家唔需要刻意去 be someone，亦都唔需要刻意咁樣去唔 be someone，你只需要做好你嘅角色。真係就 OK 嘅啦，真係即係專注當下，記住每一刻你嘅感受，我覺得呢樣嘢呢係我做咗咁多年人呢最大嘅得着。哇！多謝 J 坤，哇！多謝關 Sir， 你講先嘅喎，突然之間又拋翻個波俾我，點解？唔係因為喺呢一個節目入面我係配角啊嘛。唔係咯，呢個節目係你開頭㗎嘛。唔係我開頭，我做監製，但係我希望做一個。你做得啊？唔係因為我媽，我曾經都講過話，我媽話我做農業做得非常出色㗎。但係我一開始做冇諗過自己做農業。其實我做青菜嚟㗎，我做青草嚟。我本身要做嗰對花㗎嘛，但係點知變咗你上位，咁我而家都接受我做一個幾好嘅農業咯。係。所以 OK 嘅。其實你唔使刻意做農業嘅，你做主角都得嘅。唔係，我都有時會做下主角嘅，但係 mostly 我做配角都 OK 嘅。係啊，我都中意俾你上位嘅。即係咁，你呢度推我做主角，我喺 Lams 度都推你做 CEO 啦。Lams 我係 CEO 啊，唔使你推，我而家就係 CEO。係，好啦，咁係啦，希望就俾到一啲正能量俾大家啦。繼續喺呢個唔容易嘅環境咧，繼續保持正念，希望大家係開開心心咁樣繼續咧活好每一天嘅，發揮好自己嘅角色。係，好啦，咁今日係咁先啦，拜。Not a romantic story. Cindy, Jason.